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我哋今集咧繼續講翻呢個 CGF 嘅運用，因為咧點解要反覆強調話俾各位朋友聽？我希望過嚟揾翻蔡醫生種牙同或者係掹牙呢啲朋友咧，都睇到我呢幾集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有必要。咁我同各位朋友講翻嘅時候咧，我可能好輕鬆同你講翻，你抽下血啦，用翻即係對你可以幫助好大嘅。因為大家知道而家技術咧不停咁進步嘅，但係咧佢雖然係一步一步促進，其實咧之前有各種嘅方式去令到你減嚴減輕，醫生有呢方面嘅技巧，同埋醫生要去諗過更多好嘅方法，令到你個釘更加穩定。但係咧前提咧，係你都要了解，你都要接受。所以咧，既然睇咗阿蔡醫生嘅 YouTube 頻道啦，咁你都要多學習啦。咁我哋點解用翻各種技術，會令到你牙齒更加好啦？好啦，我哋接住講翻上一集個嘅內容。咁我哋上一集咧，其中提過一個叫 PRF， 其實 PRF 係用咗10幾年㗎啦。但係點解呢幾年又比較流行咗用翻呢個 CGF 咧？因為咧，佢真係佢個升級版。同埋咧，佢可以彌補咗之前呢個 PRF 上面好缺陷嘅嘢。譬如我蔡醫生之前用翻個 PRF 嘅，點解唔係好強調叫佢大家用咧？因為佢用翻咧，佢好難提取咗嗰個我哋叫做乜嘢咧？嗰個修復膜。呢個早期佢係做唔到呢個 PRF 係做唔到呢個技術，即係呢個係好有幫助嘅。因為我哋好翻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地方嘅缺損。假使你用翻人工做塊嗰啲纖維膜咧，佢都唔係好靚噶。咁既然係有用翻個自身血液都係提取呢個修復膜嘅話咧，其實對我嚟講咧，醫生嚟講補翻骨縫又冚翻膜咧，係真係幫助好大嘅。好啦，我就一講翻佢兩番個區別啦。總之反覆係強調到CGF 係幫助好大嘅。咁我同你大概去講翻個先進喺邊度啦。咁當然啦，首先咧，佢早期咧只可以簡單分離咗血小板纖維蛋白。而家佢呢個咧就係加咗一個濃縮嘅生長因子同埋個纖維蛋白。咁呢個方面咧，佢係相對嚟講，佢通過入邊研究嘅報告出嚟咧，佢多咗好多嘅。咁第二步咧，當然啦，呢個叫離心方式嘅話咧，佢係呢個離心機其實已經提升咗好多，同埋貴咗好多好多㗎嚇。咁我哋有一個分離診脈，即係通過分離出嚟咧，兩個比較出嚟咧，其實佢多樣嘢係乜嘢咧？叫做我哋叫 CD34同埋陽性嘅細胞。其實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呢個就係一個造血幹細胞嚟嘅。呢個好難提取到出嚟。咁蔡醫生其實我都係使咗成萬蚊去到老會醫院抽咗血，跟住將嗰個呢種造血幹細胞咧提取出嚟。打返我嘅膝關節入邊去，咁呢個部機咧，其實已經可以抽取咗部分呢啲造血幹細胞。大家應該知道幹細胞啦，幹細胞可以促進啲各種器官嘅重新嘅修復嘅方式，所以佢又好巴閉喺度。所以佢通過呢個分離嘅診脈咧，可以睇到呢個 CGF 佢其實真係唔單止係生長因子，佢仲有一個造血幹細胞可以分離出嚟嘅。呢個我哋叫做 CD34同埋陽性細胞，其實呢個就係我哋簡單解釋出嚟之後咧，就係造血幹細胞。呢個係普通嘅其他嗰咩 PRF 啦，其他 PRP 呢啲係搞唔掂噶啦。最終咧，佢分離出嚟兩個嘅優勢係乜嘢咧？首先我頭先講翻嘅診脈啦，更加其實呢個我唔單止係攞出嚟一個液體狀嘅，其實呢個 CGF 佢相對於 PRF 咧。佢有幫助係乜嘢咧？佢又可以形成一個叫做我就沙塊像，就可以縮形，將呢個骨瓣咧，我唔使好似沙咁樣一啲啲好難，即係操作方面好難冚到位，可以塞翻我個窿入邊去。佢係成嚿咁樣，我可以叫佢延就延放就放，可以塞翻你缺失部位。咁譬如咧，你係不規則嘅缺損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呢個牙齒完全縮完咗，按照呢個缺損嘅部位咧，可以覆翻上去。跟住咧，我就再加翻呢個修復膜，所以可以通過一個兩管嘅血咧，就可以做出呢個之前嚟嘅 GPR 好難做得到嘅技術咧。做咩咧？同埋佢更加有個好處係乜嘢咧？
佢又持續咗20到28天。其實呢個時間雖然唔係好長，但係一個黃金時間嚟㗎，可以將早期呢啲穩定性同你重新建立咗起身。所以咧，對於骨頭我就叫做水平缺損嘅地方啊，之前蔡醫生去畫個圖咧，可以睇翻我哋好多骨頭係缺損係乜嘢咧？唔係話中間有個窿嘅，咁我呢個部位咧，我就可以通過呢個塑形出嚟嘅骨頭可以撳翻上去，佢就唔會話好似沙粒咁樣衝落去。咁我再加翻呢個修復膜可以冚翻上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對於呢個成個骨頭嘅修復係幫助咗好多嘅。所以我哋反覆去強調佢呢個 CGF 嘅優勢。所以咧，蔡醫生真係去玩翻一個好嘅嘢，幫助大家種牙嘅時候咧，可以令到你嘅種牙成功率更加高。好多謝各位朋友又睇咗蔡醫生呢2集嘅關於呢 CGF 方面嘅內容，希望咧你過嚟揾翻蔡醫生，同你再翻講翻你有需要做翻 CGF 嘅時候咧，你有了解到係咩原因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